大家好啊！我哋之前去咗希臘，咁希臘咧就冇直航機嘅，我哋就揀咗瑞士航空。關於瑞士航空嘅飛行體驗咧，我哋就放咗上一條片，有興趣咧就可以去睇下。咁我哋 total 又去咗12日，初頭幾日就留喺雅典玩，之後我哋就上郵輪。咁咧我都係普通打工仔嚟嘅啫，冇辦法咧一次過剪晒咁多條片先出啊。咁我咧就唯有分幾集，咁又唔好講咁多啦，即刻去片。咁啊，雅典機場出去市區咧可以搭 metro 或者巴士嘅。咁聽講有啲扒手事件啊，同埋嗰度天氣實在太熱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係以 Uber 為主啊。而搭出 City Centre 咧，每程咧都係公價45蚊左右啦。咁臨咧去 Airbnb settle 咗之後咧，就出發去第一個景點就係衛城啦。睇下副眼鏡，依家落緊雨啊！頭先的士司機同我講咧，呢度咧喺夏天30日先有一日會落雨。Hello, actually I have purchased a ticket to get your guide. This way. All right. Thank you. 咁衛城喺雅典咧就係一個好有象徵嘅建築物啦。基本上你喺城市每一個位只要抬頭望咧，一定係望到衛城嘅。咁我哋係8月去嘅，雅典嘅天氣真係唔係講笑啊，仲熱過香港。上網睇過人啲片咧，6月左右咧，晏晝12點啊都行唔到1個鐘啊，因為真係太熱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揀咗4點先出發啊。咁呢度咧就要講少少歷史嘢啦。我哋眼前呢個咧就叫帕德嫩神殿啦。咁佢入邊就供奉雅典娜女神嘅。佢喺公元5世紀已經開始起㗎啦，即係有成2400年歷史㗎啦。咁多年嚟經過戰爭啊、地震啊、火災呢啲摧殘咧，雖然喺極力修復嘅底下，但係咧都係爛爛地嘅。最大鑊嗰次咧係16世紀咧，嗰陣時土耳其人咧將呢度做一個防衛設施啊，咁就將呢度做火藥庫，點知俾人哋一個炸彈炸埋嚟咧就爆炸，咁啊摧毀咗勁大部分嘅建築啊！咁喺園區入邊咧仲有個好型嘅設施，就係眼前呢個音樂劇院啦。咁行翻出衛城之後咧，出面其實都仲有幾個遺跡可以睇嘅。我自己就認為咧冇乜需要再俾入場費入去啦，因為其實咧佢都係用啲鐵枝喺外圍圍住，咁喺出面咧都可以望得好清楚，就冇需要咧再嘥幾個10蚊歐羅咧就入去啦。呢個係哈良德圖書館啊，都係古蹟嚟喎，公元前132年起成。咁夜晚咧就喺廣場附近一間 rooftop 嘅餐廳咧就解決，咁呢個咧就可以好清楚咁望到個衛城同埋成個廣場嘅 view 嘅。咁去到呢一刻咧，我先知道原來除咗 optional 嗰10% 嘅小費之外咧，呢度咧仲收緊10幾同埋20幾% 嘅消費稅嘅，真係要講聲 Welcome to Greece。今日係第2日，我哋去奧林匹克嘅場地睇下。哇！呢度朝頭早有啲人喺度跑步。係咯，正咯。你知唔知我諗起咩啊？諗起咩啊？諗起張雨成嗰首歌。Together, together, together， 我們約定了你，愛到飛仙，飛仙翱翔生活，燦爛煙日。咁運動場中間咧就有一個相信係以前皇帝坐嘅地方啊！呢個位咧望係最靚啊，因為可以望到晒。咁呢度咧仲有個山洞嘅地方嘅，我估係以前咧啲選手喺入邊準備。我呢度啲地下啲窿咧，除咗有回音之外，都幾涼。呢一個嘅奧林匹克運動場入邊仲有個展館係 showcase 晒咁耐以嚟嗰啲奧運喺邊個國家去舉辦，因為奧運嘅發源地就係喺呢一個嘅雅典啊嘛，所以2004年再嚟嘅時候，個畫面都係好震撼啊！北京呢一個奧運啊，仲有嗰支火炬添，你想唔想唱首歌？ Together, together。啱啱醒起一個好驚人嘅發現啊！原來2004年係香港 TVB 奧運錄紙。咁膠就玩到呢度啦，我自己就覺得呢個係除咗衛城之外呢，另外一個必到嘅地方。咁如果睇到呢刻呢，你都仲未走呢，就麻煩停一停，幫我撳一撳個 like 先。
咁睇嚟奧運競技場呢個天氣已經開始變熱㗎啦，就好似咧你而家畫面見到咁樣咧。咁所以咧我哋就緊接去啲有冷氣嘅地方啦，就係呢個衛城博物館啦。咁入場券咧我都建議大家去啲網頁，例如 Get Your Guide 嗰啲咧，就買定先。咁到時咧就用張 QR code 就直接入去就得啦，唔使再喺門口度排隊。咁個博物館咧都幾大幾多嘢睇嘅，有3層高啦，入邊都係放咗好多神像啦、雕刻品之類啦。咁呢個就算唔係好識睇咧，其實作為一個避暑嘅地方咧都唔錯。不過記得出咗門口咧，其實佢仲有下層嘅，記得行埋嗰度先走。咁唔使特登另外買入場券㗎啦，同一張飛都入到㗎啦。而地下呢個位咧就可以見到以前嗰啲建築物咧仲留低嘅痕跡啦，即係佢哋啲基座啊。佢以前嗰啲人嗰啲廁所同我哋依家唔同喎，佢哋係圍埋一齊開廁所喎，即係坐圈咁樣去廁所。點解要咁做？佢話佢社交嚟嘅喎，即係以前啲人係一齊屙屎喎。嗰啲係咪就係下水道啊？行完博物館咧，其實出面就已經可以揾到嘢食㗎啦。有一條街咧就有好多餐廳嘅。我哋揀咗呢間而家。我哋揀呢間主要係因為咧雅典 Kenny G 喺附近咧，吹呢一個薩克斯風。我以為係咧 Kenny G 咁樣。同場加映，雅典嘅 Kenny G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呢度行街啦。呢度都有好多奢侈品可以買嘅，好多包包嗰啲牌子都有啊。我呢條真係名店街，有 Prada、LV。咁上網睇翻咧，原來喺希臘呢邊買咧都有少少着數嘅喎。當年價錢應該同其他歐洲地區一樣啦。咁呢邊咧就冇咁逼，同埋唔使配貨。咁但係咧呢度啲款咧就可能會少啲啦。呢度附近有好多咧食雪糕啊、飲咖啡嘅地方俾你都係。我發覺呢度咧啲人都幾中意食甜嘢，一係就食雪糕，一係就食咧呢啲咁嘅 pastry。行完街之後咧，我哋就上咗一個叫做 Lycabettus 嘅山嗰度咧，就睇日落啦。好啦，依家咧我哋去搭纜車上山頂度睇下，好似嗰啲迪士尼嗰啲 Space Mountain。呢個山咧上嚟唔使預咁多時間啊，10分鐘已經兜咗個圈啦。山頂淨係得個小教堂。咁我哋都喺山上面食埋夜晚嘅。如果想坐最前排嗰啲位咧，其實就預早上佢網頁嗰個訂啦。雖然我有咁做啊，但係出面實在太熱啦，所以我都係頂唔住入翻室內。Thank you，哇！咁講明先啊，呢度貴得嚟咧，又唔係特別好味嘅。尤其是佢個龍蝦意粉咧，係貴得好離譜嘅。不過嚟都嚟了啦。依家7點20分，呢度咧越嚟越多人啦，因為咧今日8點半咧就日落。咁喺山上面咧係揾唔到一個少人嘅位，安安靜靜咁睇日落㗎，就好似依家條片 show 到咁樣啦，係多人到不得了㗎。咁我哋咧見側邊有條落山嘅 path 咧，好似幾少人喎。咁我哋就選擇行落山啦。咁喺呢度行落山咧，其實都係10零20分鐘左右啊。同埋開始傍晚，其實行落係好鬼舒服㗎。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啦，唔一定搭翻纜車落去嘅。咁第二朝咧，我哋就去咗雅典憲法廣場，即係希臘國會大樓前面啦。前面有一個無名戰士紀念碑嘅。咁呢度咧就紀念以前為咗希臘打仗而捐軀嘅無名戰士嘅。呢度咧有堆斑鳩咧，就一直咧面向住嗰個位啊。咁咧就好似咧 salute 緊啲人咧行過去都冇咁樣飛開啊，彷彿有靈性一樣啊。咁另外咧，每朝呢度咧都可以望到軍人換裝嘅儀式嘅。哇，好齊啊！啱講。咁嗰日傍晚咧，我哋就去咗參加個巴士團，咁就去海神神殿嗰度睇。咁個海神神殿咧同市中心咧有個零鐘車程嘅。我哋已經收咗第6定第7次啦，就係講呢度咧有 wildfire， 就路。啲山有火之後擁合。咁當日沿路咧有單大嘅山火發生咗。直情咧，我哋已經收到6、7次警報啊！成架車喺度 VV 聲咁樣響，
呢個山火咧，令到今日嘅日落咧帶咗一點唔同嘅美感。我哋而家好似咧打風嗰啲咧，哇！新聞報導員咁啊，企都企唔穩啊！呢個殿咧就係供奉一個 Posenda 嗰個神，佢係一個海神嚟嘅。咁咧有一套戲咧叫《水行俠》咧，個原型咧就係奉呢個海神噶啦。咁咧我覺得呢個團咧非常值得嚟啊！雖然前後係要5個鐘啊，但係咧佢呢個高位咧睇日落，同埋頭先咧一直揸車嚟咧個海岸線睇到愛琴海都係好開心啊，好靚啊！係。同埋呢個團一啲都唔貴啊，100幾蚊一條友啊！咁今集咧就到呢度啦，下集就講我哋上船，我哋揀咗 Celebrity 最高級嗰個 Retreat Class 啊！你睇下我間房幾大，下次就話俾大家知佢有咩 service。拜拜。